三個中產黨，咁啊呢個節目你知唔知我哋做到咁上下咧？早排已經開始有個網友問：喂，呢個節目唔係叫點解叫三？得點解得兩個人嘅？真係有人咁問喎。咁即係好明顯，可能佢係後期先 join 埋呢個節目度睇啦。咁就咁依家就解釋翻咁啊！我哋嘅其中一個主持阿 Kelvin 就去咗美國，咁啊今個禮拜就特別翻嚟，咁啊錄完呢一日咧又走噶啦。OK， 你聽我講，第一佢唔係特別翻嚟。佢係常常都翻嚟嘅，佢一年佢應該我哋相信，我哋之所以係因為叫做三個中產黨，係因為我哋 expect 咧佢一年應該大概有九個月嘅時間喺度，係咁即係話有應該係75%嘅時間佢會出現嘅，所以叫三個中產黨。第二，我哋係亂嚟㗎啦，係兩個人，就算你一個人都會叫三個中產黨，四個人就叫三個中產黨，係咁㗎啦，就係冇辦法，因為我哋向來做嘢都係咁，啲方法。但我不知道他是不是特登的啦，咁就翻嚟嗰刻咧就已經是年初五定年初六啦。咁啊，尋晚翻嚟啊，年初五翻嚟啦。咁我唔知道個節目做嗰陣時係幾好啦。咁啊過曬新年啦，所以咧而家先恭喜大家，即係新年快樂啦！我都遲咗。恭喜發財。係啊，都即係咁啊！恭喜發財係永遠都啱啱聽嘅。三六十日都。但係咧，我哋咧今日想講嘅話題咧，都係同啲新年有關嘅。咁啊，其實就係由一單新聞開始。係。我唔知係咪一單新聞，即係係有人影到。網上。定係即係有人講就話：喂，年初一竟然有人抄牌。咁嗱，我首先要講翻先，仲要係話好似工廠區嚟嘅。係嗱，其實我上年咧、已經係，我記得唔知年初二咧，我就同朋友食飯咧，香港即係喺酒店食飯。咁啊落嚟之後咧，我就已經見到條街有人抄牌咯。咁嗰條街仲要係冇乜車嘅喎。咁對比咩？咁當然就係對比翻我哋十幾年前，以前僆仔嗰陣，你諗下年初一啲車係拍成點？係拍三辣。不過咁。我年初一是被抄牌的，二十年前。是嗎？竟然。你被抄牌？我說是新城市，當然拍到衰，是新城市廣場的巴士站的後面，即是不是巴士站，因為巴士站入去的嘛，在最後的位置已經很什麼了，那個感覺，哇，心想我會警察心，哇，你巴士站都這麼賤格，那就抄我，那當然沒聲出，即是不是巴士站最底，即是最後面的，最後面的。我小時候就住公務員，我現在大過住舊樓，即是舊區的街都比較幽靜，那條路都闊一點，那拍三辣咯，喂，兩辣我都可以理解，兩辣就是你入面那個車要的時候，你咪 call 出面那個揸走咯。三辣我就真的不知道怎樣可以揸得走喎。但呢個就是我哋細個嗰時候的共識。我印象咧，尤其是你要比較騎呢啲啦，影到片嗰個咧就是工廠區，我記得係直頭係有啲係標位嚟嘅，咁可能佢即係朝頭早。未瞓醒，你諗住屌你，即係連左係冇油抄噶啦。咁啊，平時都唔瞓嘅，當交水費嘅。咁但係老闆係唔會抄嘅咧，就係你去拜年。咁我去拜我阿媽度拜年，拜一陣，拜又加一陣，落翻嚟，咁可能係食餐晏嗰啲，你嗰啲係預咗冇理由抄嘅，大家都去拜年。我感慨嘅地方係上年年初二有人抄，我應該都譁然。咁我就心諗，喂，我哋個底線就年初一，喂，大年初一就人人拜年㗎啦，起碼 exam 一日都得啩，就係唔俾面年，就係抄牌。除咗抄牌係梗係黑人憎啦，即係我哋即係反對㗎啦。之外，我記得我細個咧，因為細個老豆咧就有朋友就新界人嚟嘅，咁以前細個去聯和墟，咁逢親就新界玩咧。就賭錢賭到飛起噶嘛，咁又係啦，咁又係奉旨係差佬就開始辦，即係當年就有呢一個所謂係點樣樣人性化啲嘅，就係話啊過年啦，咁今時今日我都仲未聽到有人升旗，年初一就冚大檔，但我諗都距離不遠噶啦，我覺得即係抄得你牌啊，部咪就咁呢啲咯。幾年冇話執正曬，即係冇呢幾樣嘢啊嘛，呢幾年開始嘅。係話執正曬，總言之咧就話總言之一切依法辦事。咁我認為。係呢個係直情係中央政府嘅，即係你覺得唔係自己，即係中央政府唔係叫你抄牌啦。總言之，佢係執正曬所有依法辦事，所有嘅變咗以法治國，即係變咗一個完全係揸正咗冇情講嘅一個啦。我覺得係。我聽我一個再會做嘅嘢就幾恐怖嘅，即係有時我你揸車慣咗，有時即係唔係一定揾唔到位打住先嗰啲咁嘅人，就係點樣樣咧？你而家都話依法辦事，有個差佬喺度睇住你抄咁樣，咁你都可能話：哎呀，我等我走噶啦，我走噶啦。又或者係下一陣咁樣啦。嗰啲牌好似唔會有差佬，佢遲啲會點樣咧？就好似深圳，我咁久上深圳就係咁。我咁上深圳咧，就啲朋友我講：喂，而家唔使人嚟抄噶啦，你擺咗喺度，佢就自己個 camera 影得到。佢即係呢個跳標嘅話，佢感應到你，就直接一過咗。
係啦，佢知道冇入標，即刻會記。而家唔係咧入標嘅問題，而家仲有一個更加大嘅問題就係、是、你就算同街亂霸，你都會有機會抄到嘛。啊、其實當初嘅時候。很多年前即係初紅燈，佢初紅燈有嗰啲相，有個相機紅燈，你都好唔慣嘅。而家你習慣曬，哦，你喺初紅燈，哦，咦，第日你有張單嘅，係啦。咁遲啲香港咧就會好似話遲啲會推呢樣嘢，就係、是、話又係唔使人嚟抄噶啦。佢、就即係感應到，如果係標位嘅嗰一宗你冇嘅話咧。咁佢就自動起標。嗱，呢個咧我諗可以分兩邊去講啦。第一邊就係我哋成日都講，呢個都唔係經濟學，就係、是、你成日都聽有一個叫破窗謬論。咁點解話近呢幾年有個即係感覺好似係好多嘢執正咗咧？即係其中一個講法就是因為自從魚蛋革命之後啦，就發覺喂點解當日會有人掟磚啊？哦，原來就係因為由小販擺街開始，就促成咗有一班人覺得可以違法啦。而你去取替呢班人嘅時候咧，會引嚟更加大嘅即係騷亂。咁於是而家所有嘢執正嚟做，就係、是、啲人講破窗謬論就係、是、喂，如果你掟爛咗個窗，你唔去整翻佢，咁就會越嚟越多人去做好多違法啊、破壞社區嘅嘢啦嘛。咁呢一個講法咧，其實我覺得有。即係你可以睇下點睇咯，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係咁嘅感覺嘅，就係點解要執正嚟做？因為啲人覺得就要防範於未然咯。如果你唔執正啲嘢，啲人就會越嚟越虧。喂，但係你可以提出反證喎，因為依家樣樣都執到，就係一樣嘢冇執正啫。喺年初一冇執正嘅就係啲嘢，就係嗰啲擺街。哇！真係依家開到成個城市冇差佬咁足，冇小販管理嘅咁足。咁究竟呢個係破窗謬論啦，定係欺善怕惡咧？OK， 你聽我講我覺得呢、這個好似唔係謬論嚟嘅破窗嗰、那個，係一個理論，只係啱。因為當初唔係因為啲人話係謬論嘅原因係有人提出反證，我知道。但係當年嘅時候都係點解啲人話 New York 執正咗就係用呢個方法，就係話所有嘢執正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New York 係用咁嘅方法嚟執正嘅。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據說啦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我唔喺 New York 度住，我唔係太清楚啦。咁但係即係就係、是、New York 就係咁樣搞翻好，所以啲治安搞。當然亦都有人提出其他數據，就係、是、其實唔單止 New York 嘅 crime rate 係下降，全個美國啲 crime rate 都下降。而個原因就係因為墮胎嘛。我有然之後，所以點解話破窗謬論嘅原因？咁第二咧就係呢樣嘢都你而家講嘅嘢亦都唔關破窗事。而家呢個係選擇性啫嘛，即係唔係代表個呢個理論啱定唔啱問題，而係因為政府咁做啫。你呢個講法並唔能夠證明或者證明係或者唔係破窗謬論。我覺得你頭先嗰個講法好，就係話即係點解咩都執正，係咪咩都執正？除你嗰個唔執正之外咧，我諗我哋揸車嘅人或者。道路使用者好興嘅咧，就係乜嘢咧？就話，譬如話老細車，老細車到今日咧，我落中環咧都係有呢個問題嘅，即係都係會，佢都唔係話佢會趕一啲，但係即係都仲有情況喺度，即係你有資源，你唔去趕啲老細車，你都係年初一。人哋未瞓醒或者係拜緊年嘅時候，對於呢件事咧，咁啲人我理解點解啲市民係咁火啊？對於呢件事咧，我咧因為我講出嚟咧，即係你有啲唔係個狀況，係咪？因為咧，我哋實在太過慣匪，即係始終即係呢隻反，你大家話即係我唔係好意思話，點解抄我牌啫？即係仲有隻反，點解你會係點解會咁做？其實始終呢一件事咧，其實唔係好啱嘅事嚟嘅。咁你話唔係啦？我又覺得，如果唔係左街，又是佢嘅事，咁真係唔夠位。嗰條嗰唔係真係左街嘅話，你擺低一陣買啲嘢。嗱，我客觀可以著情嘅。我冇車啦，我最憎人亂拍噶。唔係，我覺得年初一，你去即係 mercy 人哋去亂拍車，我係冇問題喎。一日啫嘛，而家從來個問題都係即係當日點解啫？喂，咁一晚啫夜市，一日俾你亂拍車啫。咁你一日都唔肯執到正，咁你其實。會有個反機感，我唔知點解你，我唔知你哋覺得，喂，你呢啲可以執正，喂，聽日就所有嘢都可能完全冇準確餘地嘅咯喎，嗰種係一種自由收緊嗰個嘅恐慌嚟嘅，其實，喂，點解啲人話年初嘢都差埋咁恐慌？喂，因為呢種自由我係不嬲都擁有噶嘛，所有人喺失去咗你擁有自由嗰陣都會有恐慌，就算我咁憎人亂咁拍車，我都唔。其實我都係會覺得係有啲不安嘅，呢個就係我點解覺得執正嚟做呢樣嘢有一樣我其實會反對。因為作為一個即係我亦都咁講啦，即係我係一個原罪犯，作為一個常常犯罪嘅，即係無論喺所好多方面都常常犯罪嘅時候咧，我實在唔係好意思咁樣去好似你可以幫自己講説可以譴責係啦，即係呢樣嘢肯定係對我有利嘅，即係對所有犯罪嘅嚟講，對我都係有利。嗱，第二個層次係咩咧？就係頭先講嗰個 police state 嘅問題啊，即係而家我係講話點。
解會執到正嚟做呢？可能另外一樣嘅原因就係、是、因為依家啲科技令到個執法成本越嚟越下降。咁而家就先話咁年初一照執咯、嗯，再遲下就點解年初一照執？因為我哋唔再需要揾差佬去做依樣嘢啦。一年365日，我哋用自動嘅器材已經可以做。嗱、嗯，點解我會覺得呢一樣嘢好似同咩誒，即係自動化執法有關呢、嗯、就因為喂，你諗下日後如果係無即係無全天候所有時間都係要不停執法，咁、嗯、啊靠一樣嘢啫，就係嗰啲閉路電視，即係天眼放到周圍都係。而家、嗯、有啲乜嘢嘢係會有最大嘅誘因放到周圍都係天眼啦？我依家屋企樓下就有好多天眼啦。咁、嗯、落啲天眼原因唔係監視我哋喎，係、嗯、監視嗰一啲亂咁掉垃圾嘅人。嗱、嗯，而家政府最近就會搞垃圾徵費啦，跟、嗯、住再之前嗰個嘅四電一路回收啦、嗯。其實結果就令到依家街頭有好多垃圾。即係你當佢係一個跟住個政府就會係啦，就會去 set up 呢啲嘢嗱。嗯這個不是我想去評論的政策問題，但是跟住我就會想，我們作為一個香港人，你想條街污糟邋遢但是擁有自由啊，還是你要條街很乾淨但是有很多人 monitor 住呢？納粹時期的德國那些街很乾淨，沒有垃圾的，人們經常說七一遊行完啊，你看看那些整條街都垃圾，人們說納粹黨那些街很乾淨，我拍給你看啊。喂，那你是不是要 enjoy 一條納粹黨很乾淨的街？一話你要一條好污糟邋遢，但係其實 有自由嘅街咧，即係呢個又係我會覺得要即係當然人哋喺度話，我咁咪希望一條誒好乾淨嘅街，但係又唔係咁呢個就自由，呢個就當然唔會發生啦呢一樣嘢。嗱好多，但係呢個就係好多人嘅諗法。嗱，你我好多人係希望得到一樣嘢，而唔作出犧牲嘅。咁呢個其實我講緊呢樣嘢咧，就係所有大家對於分析政策嘅人，個人普遍分析政策或者普遍一般嘅市民去講嘅嘢，你其實你必須要作出。所以有很多人現在支持那些回收、垃圾徵費的時候，他們就說、你不是、鼓勵一下、居民互相檢舉咯、你不是整多些天眼咯、喂，跟著我心想，你明明那一樣執法不是只是針對這個的垃圾，就等於年初一抄牌，不是只是針對年初一抄牌，兩樣都恐怖，牽涉很多連鎖效應，兩樣都恐怖，除了天眼我不喜歡之外，互相檢舉喎，是啊，咁好似成條街所有嘅影，佢話影住垃圾，你佢爺爺影埋你嘅喎，即係你係咪願意為咗呢啲一時？即係金錢文革嘅時候，我督佢，督我個隔離鄰舍做啲乜嘢？係啊，我係監視隔離鄰舍有冇用垃圾袋就倒垃圾。我覺得你呢個問題，我覺得係我哋討論呢啲咁嘅問題好多餘，即係嗰樣嘢你係一定會發生，你遲早發生。你講嚟講，你中意，我喜歡有，不喜歡有。但我哋係咪要幫手推動咧？呢個係同埋我都，就算遲早發生，點解佢唔等下啲？架撐整齊，點解佢年初一你即係而家個警察個形象已經唔係咁好㗎啦？你仲俾人拍啲咩片攞上？你咪到即係我哋譬如揸快車或者咩嘅影相嘅，我哋唔會嬲個差佬㗎嘛。但係年初一嘅時候有個差佬要同佢嘈，俾人擺上網就對個警察嘅形象係更加唔好。我都話係阿爺嘅問題，你佢等下先，你差佬好，差佬好形象好，唔好形象好，佢都係要做㗎啦嘛，係咪先？好，咁呢一集到呢度。